今次決定去越南，其實主要係為咗東北部一段好出名嘅電單車路線 Ha Son Loop。可惜最後因為撞正越南新年，冇巴士去 Ha Son，只好臨時改去比較遊客化嘅 Sapa。搭咗7-8個鐘好特別嘅卧鋪巴士之後，我終於去到 Sapa 啦。雖然出發之前已經知道呢度唔係咩環境清幽嘅山城，但係都冇估到會係一個咁嘈雜嘅城市。當時心諗究竟點樣可以喺度過4日啊？但係當然啦，後來我仍然選擇繼續留低。以下就整理咗我當時做嘅5件事，亦都係5個我覺得值得嚟嘅原因。第一件事係租一架電單車，雖然去唔成下莊，但係我都係堅持一定要揸電單車。港幣50蚊到就可以玩成日啦。從沙巴市中心出發，一路駛上 highway， 沿路真係充滿驚嚇。呢度啲司機成日有位就攝，真係俾佢哋嚇死。好彩離市區越遠，車就越少。路亦都開始變成彎曲嘅山路，風景亦都越嚟越靚。本來以為之後唔會再租電單車，但係去到塔范 Village 嗰日，下晝散步嘅時候，突然間覺得手痕，無啦啦又租咗半日電單車。雖然村裏邊嘅路況比市區更加差，直情好似玩緊越野障礙賽咁，夠晒刺激，但係可以輕鬆咁上山落山周圍去，係幾爽嘅。第二件事就係參觀附近嘅村莊啦。沙巴市區附近有好多唔同少數民族嘅村，都有好多好靚嘅風景。所以多數人嚟到沙巴都會 join 旅行社嘅行程，或者同街上面招生意着住民族服裝嘅婦女去 trekking。不過其實多數嘅路線都唔係真係行山，只係行車路，只不過係沿途經過唔同村咁。所以我選擇直接坐電單車入去塔范 Village 住，再喺嗰邊開始行山。第三件事係住喺村入面嘅民宿。隨住越嚟越多遊客嚟到沙巴，旅遊業嘅影響亦都擴散得越嚟越遠，好多村莊依家都會有 homestay， 遊客甚至可以上網訂房。今次我揀嘅塔范 hostel 就喺塔范 village 入面，離市中心大概10公里。雖然絕對未到與世隔絕嘅程度，但係絕對係遠離煩囂嘅。單單坐喺民宿飲杯茶睇下書，或者去附近行下影下相，已經好 relax 啦。第4件事就係同當地人一齊徒步啦。嚟到沙巴點可以唔行山呢？本來揾到一間叫做 Sapa Old Trail 嘅社企，可惜時間夾唔嚟，佢哋嘅行程亦都冇乜特別。於是我決定直接住入去 village 入面，然後跟民宿去附近行山。結果證明我決定係啱嘅，因為雖然短短1日路線啦，但係睇到嘅景色比我想象中靚好多，而且行嘅係真正嘅山路，絕對係有運動到㗎。第5件事就係行下公平貿易商店啦。沙巴係唔同少數民族聚居嘅地方，自然有唔少民族嘢買。喺市中心隨便行下都會見到好多攤檔或者鋪頭，但係依家去旅行我都唔會太過亂買嘢啦，要買都會想將啲錢使喺更有意義嘅地方。如果你同我諗法一樣，可以去行下一間叫做 Indico Cats 嘅鋪頭，佢係一間 fair trade shop 嚟嘅，市中心同塔范都有店㗎。